好啦，嚟到41咯喎，41就俾咗4隻角你啦 ，centre、awful centre、in centre 同埋 circumcentre of 某一個三角形啦 ，PQR 啦，跟住同你講題目冇俾圖㗎，冇俾圖㗎嚇。PQR 等於 PRQ 等於22度 ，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rue？ 咁我畫翻幅圖啦。咁如果佢話等於嘅話咧，咁即係等於三角形啦，22呢個係 P 啦，呢個 Q 啦，呢個 R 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有一個資訊要同你講啦。等於三角形嘅話，咧佢嘅 in centre 係坐落於中間嘅。OK， 兼且佢係一個鈍角三角形。點解鈍角？因為180度減22減22啦，所以呢隻個係136度嘅。佢嘅ortho centre 咧就係坐落於呢度嘅。OK， 即係佢嘅circumcentre 係坐落於呢度啊，坐落於呢度嘅。OK， 一定係一條線㗎啦，一定係一條線㗎啦。咁你哋逐個睇咯喎。G lie inside PQR，G 係 centroid of 任何一個三角形都係 lie inside 嘅。OK， 一係啱嘅。H 就 lie outside PQR 嘅，呢個都係啱嘅，呢個係啱嘅，因為 H 係 awful centre 啦，鈍角三角形嘅 awful centre 咧係喺呢度啦，呢度啦，然之後兩個交線，呢個係佢嘅awful centre 得唔得？呢個係佢嘅 awful centre。係啦，係好誇張嘅呢樣嘢，竟然要延伸到去嗰邊嘅，咁啊 lie outside 係一定係啱嘅。今日3啦 ，IJQ 係咪 collinear？喂，大佬 IJP 啊 collinear 啫 ，IJQ 第二樣嘢嚟喎，3個錯啦，答案就係 A 啦，OK。